嗰啲又有。咁你變咗咧，你就可能你又唔好，我話你咁樣咧，你又唔好咁夜食。咁你中間，即係你可能佢啲藥品提神嘅作用咧，你就唔好咁夜食。你盡量調喺即係日頭食，譬如你食完呢個西藥之後咧，隔2個鐘頭。你有時同晚成7點先食飯，因為6點9已經食啦，食西藥咯，西藥。因為你9點鐘食完備瞓啦，即係覺得精神啲。你6點7點食飯，你通常都係7點至7點。好難集啊！2次啊，大家嗰陣時，通用2次。即係我買埋你翻去點8至8幾？唔係，你就朝頭早幾多點食啊？你個鐘？哇！下晝啊，你教佢早少少。應該我食西藥㗎嘛？唔係，你朝頭早你一早就食西藥啊嘛。我去到就查，我先食西藥。先食西藥，我媽到屋企咧，就係10點啊，買嘢就啱咗，點幾先食？哦。咁點幾食之後就食西藥，食啲藥。哇！呢個時間又好難，跟住就好難就，係好難就。太近食又好似冇乜意思，即係你嗰個時間。聽日拍足佢但係覺得你中午都係食西藥。中午係啊，中午食西藥，2點幾3點先食。我哋做3點先食，拍開咗先食。係啊，所以食藥就係最衰人咯。好多時啲嘢要就時間，你唔係話你想食就食，你起碼隔翻2個鐘先得。平時就可以嘅，2點3點食西藥，你5點鐘就再食中藥，7點之後先再食西藥，咁食飯。最喎，而家咧變曬啦啲時間。你要即係自己要一定要喺住個時間。